好，各位觀眾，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節目啊，論盡社福界。咁咧介紹下自己先啦。咁咧我就叫 Alan， 係啦，咁係香港政策透視嘅，係啦。咁我身邊咧就有三位朋友，咁不如大家都介紹下自己先好嘛 ？Hello， 我叫阿森，咁咧我一個社工嚟嘅，咁啊做青少年工作為主咁樣樣嘅。好，大家好，我叫阿祥，係啦，咁就喺天水圍做一啲地區工作嘅社工嚟嘅。我阿常少明阿明，咁啊喺社區組織協會 SOCO 嗰度做啲農屋板間房組織居民啊政策倡議嘅工作。係啦，咁咧我哋今日有三位嘉賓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房屋嘅政策啦，同埋房屋引申出嚟嘅話題嘅咁樣，係啦。咁喺第一節咧，不如我哋訪問一下阿明先啦，因為咧近排阿明咧就上咗報紙啊，咁啊不如你講下點解上報紙咧？係啦。咁咧就事關又住咗入去啲農屋啊板間房入邊啦，係啊，咁就七月開始啦，咁啊住咗入深水埗嘅一間你可以叫佢板間房啦，但係定義上面佢係一間農屋啦，即係佢一個單位咧就間咗19伙，係啦，咁我又住其中一個房仔，咁就30尺，咁啊租成1100蚊嘅，咁嗰度要行8層樓上去，哇，8層樓，係啊，即係行8層樓上去，咁啊行就冇乜嘢嘅，咁但係譬如有時之前幫街坊搬個雪櫃上去啊，或者幫個街坊搬屋搬翻啲嘢落嚟啊，咁嗰啲啊攞命啲咯。哇！即係1100蚊就18尺，兼30尺，30尺係啦，咁就行上去8樓。係啦，咁啊最近咧佢8月就拆啦，因為即係而家好多街坊都面對啦，啲舊區清拆、私人樓又收樓咁樣啦。咁我搬咗去佐敦一個床位寓所啊，咁嗰個就。我想不夠800尺的單位就間了38個床位，咁我就住其中一個啦。咁啊，3尺乘6尺都冇嘅嗰度就，即係唔夠18尺。咁但係要租1300蚊嗰度。1300蚊，咁啊不過係佐敦啦，係嘛？咁啊叫做近都係核心地段嚟啦，嗰度核心地段，兩分鐘就行到地鐵。哇！嗰個業主都幾好賺嘅喎，即係分咗30個單位，跟住每個租1300蚊出去。係咯，係咯。點解你會住無啦啦走去住板間房咧？其實我又即係做咗農屋板間房工作都3年啦，咁啊不嬲都係接觸啲居民多啲嘅，咁啊大概知道佢哋嘅問題喺邊啦。咁但係就即係自己想再深入啲了解佢哋個生活咯。你知有時上去你社工上到嚟，佢哋自己可能又即係所謂執得整整齊齊啊，嗌交又會收聲啊。咁但係你即係我都想入到去知道啊，佢哋最真實嗰個生活係點啊？咁啊，即係有時啊，即係見到佢哋嗌交，或者話喺你隔離嗰度狂側邊狂煲煙啊，有啲又。即係上下都會有時嘈下，或者睇下啲鄰里關係係點咯。咁其實一早我諗做一兩年都有咁嘅諗法㗎啦。不過嗰時屋企人就太反對咁樣，咁啊最近就軟化啲咁啊，就自己出嚟租咯。係咁你點？你體驗咗啲乜嘢咧？即係你分別住咗深水埗，又住即係單間房咁樣。我諗嗰個體驗到嗰個空間對於嗰個人嘅影響咯，係啊，即係尤其而家我佐敦咧，我尋晚都扎醒咗3次，係啦，即係由我諗住12點喺床嗰度瞓，跟住1、2點一啲人仲喺度開電視、開收音機咁樣，咁你冇得管噶嘛，即係個人有唔同嘅生活咁樣，跟住突然間4點鐘出邊又落雨，落雨咧就出邊有啲鐵盤咧滴滴答答有嘈，即係我即刻要出去收衫，係啦，即係攞啲衫出去，跟住再嚟咧就夜晚即係5、6點嘅時候又有人沖涼啊，出出入入咁又醒啊，咁我住依10幾日咧，基本上我從未試過可以連續瞓多過4個鐘嘅。哇！同埋嗰個環境係，即係始終你多人咧，又自然啊，即係你個個人都有陣味啊，即係你可能晾衫或者你沖涼咁，即係好陣味又勁，跟住又嘈，係咯，咁個環境係好差咯。同埋最緊要你住嗰個環境咧，即係你喺一個18尺嘅木盒入邊咧，嗰個係好抑鬱嘅，即係當你翻工翻成日。好攰翻嚟，仲要瞓唔著，咁喺個環境嗰度就好差咯。咁我諗最體會到就嗰、那個環境，即係對於啲街坊啊，即係佢已經係可能你做嘢做得好辛苦，咁啊平時都唔係好開心噶，咁你仲要住個咁嘅環境，咁啊明白多咗街坊個心情咯。咁多唔多係？即係一個家庭兩公婆定還是都係單身嘅多㗎？我深水埗嗰度就有家庭，有乜都有，乜都有男女老幼咁啊，乜都有嘅。咁但係我床位咧就全部都係單身男人嚟嘅，係啦，係啦，都唔方便嘅有女性係嘛？都唔會啦，我諗你都唔敢入去住啦，得兩個廁所嗰啲門又閂唔埋嘅，係啊，係啊，
基本上都冇乜私隱，冇乜私隱可言㗎，係啦，係一個共用嘅空間其實。係啊，出入入你，我之前有19伙用，又係用兩個廁所，咁啊都有成20多人嘅，咁呢度啊仲誇張，呢度30多人。係咁個環境差咁樣，係咯。因為唔係好熱嘅咧，入邊即係有冇冷氣啊咁樣噶？深水埗之前嗰度啊最難頂，係啦。深水埗因為就嗰排7、8月啦，7、8月就最熱嘅。係啊，咁冇冷氣嘅，基本成間房都冇冷氣。咁我嗰度咧叫勉強好少少啦，有個窗口仔。啊，咁但係入邊咧中間房我都唔明白係點過嘅，同埋住角仔嗰啲係真係四面木板。跟住佢開咗道門，其實都冇風，或者佢哋開風扇都係啲死風啊，好熱嘅風，咁係好難頂咯。咁最緊要就深水埗嗰間就成木室好勁啦，係啦，咁啊，我哋平時上去探訪咧，探一2小時，有時都咬到成腳紅曬啊。咁住嘅時候更加夜晚會俾嘢咬醒咯。哇！咁我認識啲街坊其實係好攞命啊，即係話俾我聽做院舍工作。一日做10至12小時，咁係，但係翻到去係瞌眼瞓嘅。街坊做院舍工作，係啦，有街坊係即係女嘅街坊，啲婦女做啲院舍工作。哇！咁但係夜晚翻到嚟，佢話夜晚又喺度捉木蝨咯，成晚係啊。咁你夜晚瞓唔到，你仲要扯嗰啲10個鐘嘅院舍工作，其實係好辛苦啊。係咯，咁即係呢啲有時係即係啲基層嘅勞工面對嘅問題係，即係講係好難講到出嚟咯。咁但係你同佢哋即係認識到，或者你真係瞓過，你又會感受到佢哋嗰種困難喺邊咯。其實我諗香港即係對於呢啲咁不適切嘅住所咧，都鬧咗好耐啊，同埋啲國際傳媒都非常之關注嘅。咁不過我就好少話即係咁巨細無遺咁樣，即係講到出嚟嗰樣。咁啊，即係其實都好欣賞你可以即係親身去體驗一下啦。我諗我最體驗唔到咧，我成日都話就係嗰、那個。即係我有選擇啦，同埋我有希望見到會變啊嘛。即係好老實講，即係我隨時突然間話，不如咬到底唔順啦，跟住或者太焗啦，我隨時翻屋企啊嘛，或者我有錢去租個貴啲地方嘛。咁但係即係對於街坊嚟講，你譬如得嗰一家三口得7000元，佢根本上而家都負擔唔起出邊成3000元嗰啲套房啊，係啦。咁咪被逼，就算你點樣俾嘢咬，點樣同隔鄰社嘈，或者點樣瞓唔到覺，咁啊都冇得搬咯。咁我諗嗰種絕望加埋。佢自己喺嗰個就業啊方面都見到話，我未來10年其實都係諗住都係賺7000至8000元嘅。咁你始終喺香港，你嗰種低學歷啊，或者你追唔上所謂知識型嘅經濟啊，咁你都完全改變唔到咯。未來嗰幾年，咁我諗最體會唔到係依樣嘢，亦都係我諗貧窮最難受係依樣嘢。我諗頭先你話即係入去住就真係想睇下同平時去探訪有咩唔同咧。咁有啲咩好唔同嘅？你平時探訪係？體會唔到噶，我諗同街坊嗰種關係啊，即係你平時上去咧，你做社工咧就好自然啊，有乜嘢幫手啊，咁啊可能即刻幫佢申請公屋，申請啲經濟援助啊咁樣，咁但係入到去就真係好似傾偈嘅多啲，即係嗰種萍水相逢啲啊，深入啲咁樣去傾偈，咁啊呢種感覺都幾開心嘅，即係同佢哋一齊過咁樣，咁同埋即係話就話嗌交啦，咁有時都有啲叫做鄰里關係都幾好，即係我隔離嗰個街坊，有時我翻嚟啊，俾啲涼茶我飲啊嚇，或者見我咬得好勁啊，俾啲藥膏我啊咁樣，即係啦。有個街坊即係我一入嚟，其實我而家用緊嗰把風扇咧，都係佢俾我嘅，係啦。咁呢啲咪都幾難得嘅，我覺得可以同佢哋一齊住。咁啊，即係咁貧窮人又有唔同面向咯。咁我就即係睇多咗咯喺呢方面嚇。咁同埋入邊嗰種感受啊，更加憤怒咯，會更加即係點解我成日都問啊，即係由我入職開始問，即係點解香港咁有錢嘅社會，你仲要有啲基層嘅市民要住得咁差嘅地方咯？即係你要捐入個角仔，即係連喺自己間屋，你連企嘅地方都即係企唔到咁樣。咁我諗呢個係即係更加會深刻啊！即係覺得基層嗰個住屋需要更加係咯嚴重咯。其實呢近排咧啲樓價同埋啲租金都不斷咁上升咧，其實對於嗰啲即係住籠屋板間房嗰啲街坊咧，有冇啲影響啊？即係嗰啲租金會唔會又上升咗啊？咁樣我諗好迫切嘅影響啦，即係直情，即係你人工又唔係加好多，即係有啲直情冇變咁樣，咁但係你通脹又勁，咁啊先排都出啦數字，你通脹話7.9%或者修正咗話5.8%都好啦，咁你但係
個租金升幅係超過 10% 嘅。咁我覺得基層街坊面對嘅就係仲嚴重啊，即係嗰啲劏房啊、板房嗰啲咧，我哋調查就係啊10-20% 嘅，起碼一年入邊啊。咁租金開支大啦，另外就冇得揀咯，即係譬如佢板間房要拆啦，咁佢你要出去租個套房咧。咁唔係講緊2,500租咁簡單，佢仲要地產可能收傭咧，收上期咧，收按咧，咁樣你可能要個街坊突然間揞成6,000-7,000出嚟租房，咁咪走唔喐㗎，根本上佢哋，即係你平時已經係餐餐清㗎啦，你仲要突然間揞6,000-7,000出嚟，咁我諗佢哋面對最大個困難係依樣嘢咯。但係佢冇得揀㗎，即係住就一定要有地方住啦，有瓦遮頭，大家都需要咁。即係俾咗租金，其實就會直接影響翻佢啲日常生活咯，好顯然就係。係啊，即係你話佢話瞓街又未至於嘅，咁佢咪好節衣縮食咁樣咯。我哋先排做調查係，佢租金連水電費中位數都佔佢40%，即係用咗40%嚟交租交水電。係，仲要你唐樓嗰啲好狼啊嘛，即係你平時電費一度電係9毫子，咁但係你唐樓有啲過二一度，係啊，我有啲間屋過半過七都有，啊，咁係好狼。好狼。但係就冇得揀咯，即係個包租咪同你講，你唔中意咪唔好租咯咁樣。因為而家個私營市場啊，尤其基層嗰個私營市場好緊張咧，即係就變咗都唔優租，咁上啲。係咯，即係佢哋啲議價能力好低喎，甚至乎好低好低。係啊，加上其實呢個咁嘅所謂私營市場啊，唔係一個我哋叫做 perfect market 啊，即係佢根本上啲資訊唔流通嘅，即係你唔係話好似啊，我要買罐油，咁我可以即刻上網格價，或者去唔同超級市場啊、街市格下價。咁但係一般街坊租樓咧，你冇個資訊都唔知喺邊嚇。你去地產格價咩？地產又抽你傭，又抽你按。咁你去街招咧，你睇唔到咁多咯，即係唔似我哋有時要買個電器咁啊，上格價網啊嘛。咁但係你租班間房係冇呢啲資訊嘅，咁所以你有時可能交貴咗租住嘅地方又差咁樣。咁加上冇時間租，根本上就譬如我八月嗰陣時。拆樓啦！我自己由朝到晚翻工，我都冇時間再揾屋。咁最後咪可能打兩個電話，一啱咪走去住咯。咁呢個都係有啲街坊都係好閉翳嘅，因為2004年取消咗嗰個租住權條例啊嘛。咁你一個月基本上就可以攀嗰個租客走啦。咁你突然間話我八月頭收到通知，話叫我八月尾走，咁我點有講得切揾屋啫？哇，其實真係對於基層嚟講都好大鑊喎。其實即係又冇咁快上到公屋啦。而家施政報告都話三年啊嘛，即係佢話有三年係啦。咁所以即係至少三年啦，都要留喺嗰度。咁而呢一個其實又冇乜選擇嘅，即係單位租又貴，係啦。咁可能又令到啲街坊即係需要自己熟食啊。係啊，跟住個環境又非常之差。即係令到佢翻工或者即係休息都做唔到嘅，其實基本上係，所以呢件事真係好大鑊。我諗近排大家睇得多新聞都知咧，其實啊，你睇天海屋話僭建問題，跟住工廠大廈住人，跟住又話劏房火燭，啲農屋板眼火，我諗都講咗10-20年㗎啦，起碼即係呢類咁嘅問題，其實即係。大家一睇就覺得係啊，好似環境問題啊，或者住得差咁，其實係一個整體嘅基層房屋政策嘅問題。因為你啲基層咧，諗下香港最窮嗰班人咧住喺邊咧？咁你唔會個個走去瞓街噶嘛？你都係住喺啲咁嘅地方。咁因為呢班街坊根本上又上唔到公屋，咁你咪屈住咗喺個所謂市場入邊啊？咁你咪變咗啲包租話啊！我工廠大廈間又有人住，劏房間成幾差都有人住，因為基層就係屈住咗喺依個咁嘅。市場入邊，係啊，其實所以正正就係我哋今日咧要傾房屋呢個問題嘅原因，即係好好今日即係第一節咧，我哋即係知道咗咧其實啲基層住屋個需要係點啦，同埋嗰個生活狀況係點樣，咁咧或者我哋下一節咧可以再翻嚟咧講下，即係其實我哋需要個一個咩嘅房屋政策啦，又或者咧我哋需要一套咩嘅住屋啊嘅配套啊設施啊等等嘅嘢，好嘛？我哋翻嚟再傾。好，歡迎大家翻翻嚟我哋論盡社福界啊！今日我哋都係講房屋嘅問題嘅。咁啊，頭先嗰節就好好啦，阿銘又分享咗一啲即係基層嘅即係生活體驗啦，直情係即係住農屋板間房。咁今日即係呢一節咧，我哋就會講下咧其實即係一個居住嘅概念，居住嘅理想環境咧，應該係點咧？即係如果農屋板間房咁差，我哋好唔中意啊！
咁其實應該即係點樣先叫即係適合咧、適切咧咁樣係啦。不如大家都可以講下啦，即係如果俾你揀，即係應該即係話一間屋或者係一個適合嘅居住環境，應該係點樣嘅咧？係阿森講啦。第一樣嘢就係唔會緊張咯，同埋唔會擔心啊。即係我覺得第一個條件係，即係住嗰個地方係唔會再令自己對將來擔心。嗯。即係第二樣嘢就係對將來有希望。即係嗰個單位係，即係我諗一個居住嘅環境係要令一個人有得發展啊。即係並唔係一個人係好局促。頭先阿明都提到㗎，就係嗰個即係啲環境咧，即係譬如啲基層街坊就係嗰個環境係好局促，都令到個人個個性好困擾啊。其實即係呢種困擾嘅心情好難令到人有得發展同埋再擴張落去。嗯、第三樣嘢，我係會覺得係即係有即係嗰個鄰里關係有足夠嘅 support 啊，即係足夠嘅支持，咁先至可以成立。係即係我成日都會留意嘅就係、是、香港就係、是、即係住屋嗰一樣嘢係會用一個家庭或者用一個個人做一個單位啊，即係正正個規劃上面就少咗即係作為一個社區嘅規劃一個組群。即係喺個社區入面點樣去到生活居住，譬如買樓都係講緊一個家庭點樣去買一個單位，令到自己個家庭住得好啲，好少會去諗點樣令到個社區係可以住得好啲咁樣。嗯。咁我估咧就我諗就係、是、啊，其實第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是、其實住就係安全感啦，即係其實點樣令佢即係喺嗰個環境裏面都可以有穩定嘅生活啊，即係有安全嘅感覺啊，唔會驚先啦。我估第一樣嘢，第二樣就係、是、啊，其實衞生問題啦，即係啊，其實即係可以確保佢持續可以健康咁樣生活。我估依個第二個都好重要。第三就係、是、啊，其實個空間咧，其實啊，我哋可以佔幾多嘅咧？即係喺個生活嘅層面嘅上面啊，即係譬如啊，頭先阿明講嗰、那個啊36個人。係嘛？就住一個即係住一個地方咁，係咪一個適切嘅空間？即係啊，其實呢個世界好大啊，點解我哋要逼喺咁細嘅空間咁屈住咧？咁所以我覺得第三就係、是、啊，有冇足夠嘅空間咧，等個人去發展係啦。咁之後先再講啊，可能其他嘅社交啊，點樣同社會融合啊嗰啲問題咯。我就會咁樣睇。我都好同意啊，即係頭先大家講嘅安全感啊、穩定啊嗰啲。咁啊，另外再補充，我會覺得係要支付到啊喺佢經濟上面咁啊，其實即係聯合國都有定一啲房屋權㗎。七大房屋權，其中包括一啲安全啊、衞生啊、環境啊，其中有一點咧叫做 affordability， 即係咪承擔到，即係嗰人嘅經濟能力。譬如我頭先講話，哇，如果你租金水電都佔咗你四成啦，咁你其他生活點頂咧？咁我諗嗰個租金嗰個水平要比較低啲咯。另外就住屋嘅面積啦。其實咧，即係唔好覺得天方夜譚喎，即係話一個人要住幾多尺咁樣。其實公屋都有定㗎，你公屋有定擠迫户㗎嘛。即係如果你一個人人均面積係少過70尺嘅，你可以申請調遷咁樣。因為我覺得香港嚟講啊，就算你話香港點地少咧，即係比較接受都要一個人住70尺啦咁樣人均咁樣。咁但係我頭先講你一個人住18尺咁樣，呢啲係我覺得係好難接受嘅香港。咁我諗個問題就係、是。咁大家當屋啊，當樓係一樣點嘅嘢咯。咁我覺得啊，如果你走去問一個小學生啊屋用嚟做乜嘢啊？咁我好直接人哋就住咯，係咯，攞嚟住咯，係啊。咁但係咧，而家你試下問出面啲大人啊，或者你出嚟做嘢嗰啲啊，樓用嚟做咩咁啊？梗係攞嚟炒啦，資本嚟嘅一個，攞嚟投資，係啦，即係有錢啲又話攞嚟炒，冇錢啲又攞嚟投資，係啊。咁我覺得即係嗰種意義係唔同咗啊，係咯。尤其係當你有啲人住得咁差嘅時候，我覺得更加要回歸翻嗰種價值，就係首先屋。是攞嚟住的你大家都住得好的時候，你攞嚟投資咁冇所謂，咁樣你有啲炒有啲所謂投資增值啊咁樣，咁你都唔處理咗最基層嗰班嘅問題先，咁呢個係所以我估就係要即係討論嘅就係、是、其實最基本嘅住屋需要係啲咩咧？即係而依度就政府係咪可以做啲咩啊嘛？係咁樣呢、這個係啊，其實可以再討論嘅。不過我哋即係講翻一個理想嘅居所咧，即係除咗頭先大家講。要安全啊，可達到啊，係啊。咁我知阿長你咧，之前都唔係之前係而家係啊，喺天水圍做緊咧。其實天水圍係新市鎮啦，即係好多公屋啦，即係都叫做上咗樓，叫上樓係啊，一人都有至少有70尺咁樣係啊。咁係咪正啲嘅咧？即係上咗公屋又我估即係當然即係上咗公屋之後，其實嗰、那個。嗰、那個頭先講嘅可能安全感啊、衞生啊等等嗰啲問題，可能解決咗，解決咗啲。咁但係
即係當個房屋政策令到佢哋啊住得好咗嘅時候咧，但係佢哋其實而家又面對緊其他嘅問題，即係啊其實再深入啲，其實啊成個環境配套係咪都可以令佢持續生活啊，或者係生活得好啲嘅，即係會面對呢啲問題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即係天水圍街坊，我估面對嘅嘢咧就啊唔同，唔等於好似市區嘅住農屋板房嘅問題，但係佢哋面對緊另外一啲嘅生活問題啊。嗰啲係咩呢？其實就係、是、啊，其實係佢其實係牽涉緊另一種貧窮問題，就係咧佢哋當因為其實而家啲房屋政策就係、是、啊不斷咧掟曬啲居民咧去啲偏遠嘅地方，因為新市鎮發展，因為啲公屋全部都係偏遠地區噶啦。咁佢哋面對緊啲咩問題呢？就係、是、啊，其實佢哋生活成本咧就會好高噶，係啦。第一就係、是、啊，如果佢哋即係要就業嘅話咧，因為而家所謂依啲偏遠嘅新市鎮咧都冇乜就業機會嘅，好多時都要出翻市區啦。咁佢面對第一嗰、那個。好貴的生活成本就是車費、交通費，係啦。譬如天水圍出嚟九龍都要700，即係每個月都要700蚊、800蚊嘅啦，交通費。咁如果可能去遠啲嘅港島啊，或者機場啊、離島呢啲翻工咧，都要起碼1000-1200蚊，係啦。咁呢度其實已經佔佢，譬如如果佢一個人揾7000蚊到嘅話咧，已經超過佢一成有多啦。咁嘅交通費，咁其實係好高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啦，即係交通費，係啦。第二咧就係、是因為而家咧。啲所謂嘅屋邨嘅商場或者店鋪咧，都變曬領匯啦。咁、大家都知道領匯咧，其實係一個好高消費嘅場所啦，唔係好配合即公屋或者基層生活嘅一個地方啦。咁樣咁變相咧，其實佢哋入到去嘅時候咧，佢哋面對第二個問題咧，就係生活所需嘅買購買嘅嘢咧嘅時候咧，就乜都貴係啦。即譬如買餸貴啦。買衫貴啦，即係等等呢啲嘢全部都好貴，係啦。咁所以咧，其實當即係街坊入到去，即係上咗樓啦，佢公屋嘅時候，佢面對緊幾樣嘢問題，就係、是、第一啊，佢哋交通費好貴；第二咧，佢哋生活成本好高；第三咧，就係佢哋都冇得就業機會等等咁。我想問啊，即係我成日有時又會見下政府官員啊，咁啊同啲議員傾，咁啊都。原來話起公屋啫喎，咁啊你又話入曬天水圍嗰度又唔好啦，咁但係話一話將啲公屋咧起市區咧又話好大阻力嘅喎，一陣又話區議會又反對，跟住又話啲居民又話樓價會跌咁樣啫，其實係咪咁樣咧？又唔知。同埋我聽過一個講法咧，即係喂。市區啲地咁貴攞嚟起公屋咪嘥咗咯，係咯，話先派又話咩賣，如果賣地咧就可以整幾百億出嚟，係啦，跟住就攞嚟起公屋唔係啩咁嘥咁樣啫，係點睇咧呢啲嘢啊？喂，即係如果係咁咧，其實咧我會覺得咧，香港政府應該有移民政策咧，將我哋呢一啲人咧唔好喺香港住啦，即係搬走去火星。係，咁呢一扎嘅地方咧就全部學嚟炒樓賣樓咁樣樣。我成日都諗個問題就係、是，喂。搭地即係你係一個香港政府啫，即係你係代表我哋即係市民去管理呢個地方嘅啫，即係你憑乜嘢去到即係咁樣去到使用個土地嘅咧？係咯，啲地係邊個嘅咧？係咯，個土係即係係咯，地係邊個嘅？即係憑乜嘢咧？即係我都係呢個市民嚟嘅喎，即係係咪即係暗示緊其實我唔值得喺呢一度即係去到獲得一個土地嘅使用權？係啦，即係。即係好奇怪，窮人又唔住得市區咯，應該係啦，係啦，係啦，偏遠曬啊，分布曬。因為我細個都係住屯門嘅，咁細個即係要出市區都好困難嘅，即係所以成日都好少出市區。譬如可能同啲親戚關係啊都麻麻地，因為佢哋住市區咁樣樣。咁、即係就諗啦啊！即係譬如其中一件事就係香港就係點樣可以生活到咧，就是、要買樓。係啦，我唔知道你哋點睇啊？即係我就自己都幾反對置業呢一樣嘢。即係我成日諗啊，即係點解我要置業嘅咧？點解我要用一個月嘅，即係譬如可能有3成4成，原來擺曬層樓度，但係點知去到60年之後，間屋係都唔係我嘅喎，間屋係原來都只不過係要有待去重建啊，有待去俾政府去到回收翻啊、回購翻啊，或者係用各種某一啲填乜嘢嗰啲嘅機構嗰啲嘅手段去到即係威逼啊、恐嚇啊咁樣。咁我花咁多年時間去買一棟樓，咁我為乜咧？究竟咁樣樣？咁同香港人講置業咧，就通常都會覺得好正常嘅，因為慣咗喺嗰個環境入邊，因為我不嬲住得咁唔穩定，啲租又貴咁樣，又唔知搬去邊，咁我梗係想置業㗎。咁但係個問題係係咪一定要有咁嘅環境呢？即係我假設啊，即係如果政府提供好似譬如新加坡咁樣，大概80-90%都住祖屋嘅，我已經可以好穩定地租間屋，係啦。咁我未必置業㗎。咁但係我知道未來50年我都可以大概交咁嘅租，穩穩定定住。咁我唔需要置業㗎，其實。嗯。我最緊要我求一個穩，好似頭先講啲最基本安穩安全嘅地方啫嘛。嗯，係。其實所以我諗即係頭先大家講咗即係一個。理想的居所咧，其實唔一定要買嘅喎，係嘛？即係其實
即係租啊，或者即係至少一定要穩定，同埋即係俾個機會，知道係可以有機會發展嘅，係啦，即係可以安定定安穩穩喺度。咁另外就係頭先大家講安全啦，係啦，即係呢個都好緊要嘅，係啦。咁另外就譬如阿祥咧頭先講，即係其實居住唔係淨係嗰四埲牆咁簡單，可能周邊譬如啲交通、就業嘅配套同埋購物、購物消費，其實即係我哋都係日常生活都要面對、要應付嘅嘢嚟嘅。咁所以即係我諗，其實即係如果個結論就係、是、其實居所唔係淨係嗰四埲牆喎，其實個社區個環境啊，跟住鄰里關係啊，呢啲都非常之重要喎。即係我曾經諗過啊，即係嗰個環境咧，政府可以提供一個空地，就好似同軍大露營咁樣樣，即係嗱，全部唔知你個人又好，即係個家庭都好，我俾個地方你，即係扎營喺嗰度。即係總之你嗰度住㗎啦。咦，咁咪似文化中心咯，即係露宿者大家圍曬。係咯係咯，即係住嘅地方。頭先即係我哋都講緊，即係住嘅地方係即係係一個點樣樣嘅環境嘅咧？即係四埲牆有得，唔四埲牆都得㗎嘛。即係頭先我哋都講咗，譬如有幾樣嘢啊，即係我哋嗰啲安全嘅如果係有得發展嘅，咁咪就可以咯。乜唔係即係咪幾好啊？大家即係得閒出嚟，喂，出嚟燒嘢食咯咁樣，唔使煮飯添。係，同埋我覺得都係要諗翻嗰個啲地係屬於邊個咯。我問啲街坊，啲街坊有時喺度講又話啊，以前八十年啦之前啊，可以自己起木屋噶嘛，咁樣你即係我冇得住，我如果租費要六個板房，我咪自己搭屋咯。咁嗰陣時係有空間咁樣做喎。咁但係而家啲地咧又唔知係俾邊個嘅，政府咧即係你一起公屋咧，或者你中產個個話起居屋咧話冇地係啦，好難撥地出嚟。但係咧你每個月睇新聞咧又唔知點解又會賣，又可以賣地啊，係喎，三十幾、八十幾咁樣賣喎。有些人又話咩？你高地價政策要又庫房有收入嘅，因為賣地。咁我啊諗啊，即係我又唔見賣咗地嗰啲錢攞嚟做嗰啲乜嘢喎？政府6000蚊俾大家咯，政府而家20000多億外匯儲備，跟住6000億恆常儲備，係啦，我又唔見到佢攞嚟做庫房。一陣你好似好施捨地咁樣1億抌出嚟做食物援助，又好似好扶貧咁樣，即係好老實講，啲街坊話派6000蚊都好，咁但係你我寧願你快啲起間公屋啦，起間公屋就咁個建築成本都係1億到啫嘛，你嗰啲地係真係攞嚟咁樣用先真係幫到人。不過有一個好得意嘅，頭先阿明你講到咧，啲租金佔即係水電租金佔咗40%，即係深水埗龍屋板間房呢啲，咁啊即係去到有公屋啦，跟住去到天水圍呢啲。即係租金好似平咗喎，咁但係咧喺交通啊、啲食物開支啊，即係生活要買嘢嗰度咧又攞翻嚟嘅咁樣，咁嗰度加加埋埋又係好襟計嘅其實，係咯，即係咪啊窮人咧就係、是、要即係、就是、要咁樣過生活嘅咧？係咪就係要一係就住啲好窄嘅屋，一係好啲環境咧你就係、是。即係你唔可以咁多錢啊！你唔好諗住儲咁多錢啊，係啦，即係一定俾翻佢啲交通啊，其實咩領匯啊，即係啲大財團嗰度攞翻嚇。咁其實即係好似好困局咁喎，大佬。我諗又即係講成個貧窮議題其實好闊咯。即係第我覺得第一步即係你處理咗住屋嘅問題先，即係你嗰啲唔人道嘅嘢就我諗大部分香港人都接受唔到㗎啦。咁啊，你最緊要上公屋。咁上公屋咧，住屋問題就好啲啦。咁但係仍然其實唔等於上公屋你就有錢咗。其實我都有報道過香港龍屋嘅問題㗎喎，台灣都報㗎，係啊，即係香港出名㗎噃，出名咁啊。CNN 我話即係 CNN 有報過，跟住好多美國、英國、加拿大，我哋都帶過有啲上去啲傳媒上去啲龍屋板間房咁啊。啲外國人有好直通常有一個反應咧，都係Oh my God 係啦，通常就係、是、或者覺得即係香港好恥辱啊，因為你知啦，香港嗰個國際形象係好鬼靚噶嘛，國際金融中心一陣又全球最自由嘅市場，啲外國人係咁樣認識香港啊嘛，咁啊一嚟到話覺得哇唔係啩咁樣，即係同埋外國就算點窮啊。即係你都唔會有個咁細會困喺一個籠入邊啊，或者困喺一個木盒入邊噶嘛，你都係差你都有間房仔住啊。咁呢個係香港好奇怪咯，呢、這個住屋問題係。係啊，咁其實即係我會開始諗咧，即係而家香港個住屋嘅問題即係咁嚴重咧，其實我哋需要一啲咩嘅政策配套咧、嗯？應該即係我哋嗰、那個住屋政策係點啦，或者我哋個整體個社會政策係點？係咪唔應該攞嚟炒攞嚟投資咧啲屋嚇咁？呢、這個反而我哋可以翻嚟再傾啦，我哋第三節可以再講下啲政策嘅問題啊。好，歡迎翻嚟我哋論盡社福界第三節嘅討論。咁我哋講下啲房屋政策啦，今節係啊，咁啊
不如我哋講下土地政策先。其實我諗而家個土地政策咧，主要都係我哋即係成日都講啊，高地價政策。咁賣完笪地，跟住咧就擺翻落庫房，係啦。咁其實呢一種嘅土地政策係咪好嘢咧？係啦，我哋通常而家賣啲地，即係幾十億啊、百幾億啊，跟住賣咗出嚟咧就起豪宅啊，係啦。咁跟住起公屋居屋咩？唔好啦，千祈，因為嗰笪地好貴㗎，係啦，即係公屋居屋咧就起翻去啲偏遠地方啦，咁樣係啦。咁其實如果我哋想即係改善即係啲基層住屋嘅問題啊，或者甚至乎我估而家啲所謂八十後上車都好難嘅時候，咁我哋需要個咩嘅土地政策咧？咁樣啊，可以大家一起傾下啦。係，我估咧就即係其實第一個好需要問的問題就是啊，點解高地政策點樣嚟啦？係啊，其實政府成日都話啊，我哋要維持低稅制啊，咁但係其實即係高地價政策或者地其實根本就是一個稅啊嘛，佢透過賣地跟住嚟有很多收入，跟住咧其實佢啊，但係佢個賣地政策又好奇怪喎，跟住其實因為係佢炒到好高啦，其實俾好多一啲好大型嘅地產商佢哋先可以買到嘅咁樣，咁其實唔係好多人入到呢個市場啦，其實壟斷咗個市場啦咁樣，咁而佢炒到好高嘅時候，咁嗰啲收入又跟住攞咗嚟之後咧，咁就又唔會做其他嘢，咁其實佢係即係政府係一手一腳造成嗰、那個地價好貴啊，樓價好貴嘅一個即係核心問題。其實買樓嗰啲就間接俾咗税政府。係啊係啊，即係其實買樓啦，同埋其實你消費咧，或者係所即係因為好多租金其實都係嚟自高地價噶嘛，咁之後炒高咗租金，咁所以好多生活嘅配套其實你都係俾緊地税咯，即係其實根本人人都俾緊地税。係啊，你可以咁講，係啦。咁但係我哋俾緊地税之餘，我哋又唔可以享受一個好嘅住屋需要喎，咁樣。咁呢個係好奇怪嘅呢個。咁點咧？其實我哋而家係咪應該即係唔好搞高地價政策啦？擁冧個高地價政策，咁即係應該係起即係攞翻啲地嚟起翻啲公共房屋啊？定還是都賣？不過我哋即係可能俾啲小型發展商起樓咁樣，即係定係應該點啊？即係點樣才可以改變呢個困局啊？其實，咁你一講土地政策咧，我第一個諗法咧就係香港究竟有冇土地政策嘅咧？我覺得根本就冇土地政策可言，即係佢就只係不斷賣啲地俾地產商，跟住話庫房又有錢咁樣。咁但係正式話啲地咧應該幾多俾啲起公屋、起居屋或者攞嚟起私樓咁啊？政府冇啲咁嘅規劃嘅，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咯。另外你話係咪一嘢推冧樓價咧？我覺得呢個係高地價政策最大嘅問題啊！就咧，佢已經營造咗好多所謂既得利益者喎，嚇，即係都好多人有樓，都好多人靠租金嘅做收入嘅話咧，咁你話一次過五冧佢嘅時候咧，咁啊，哇！你唔知幾多人會上街啊，中產有錢人都衝曬出嚟啊，反對啊咁樣，咁我覺得即一定要改㗎啦，即係嗰個政策，咁但係嗰個步伐可以。要唔可以話好慢嘅，咁但係都要隨序漸進咁樣咯。係，如果唔係咧，你一推咧一陣，譬如1998年有長遠房屋規劃嘅，咁你諗咗85,000出嚟，咁啊85,000，我覺得本來都係好事嚟嘅，因為你真係拱50,000公屋出嚟，咁啊有居屋，咁啊令到好多基層嗰陣時有啲樓起咗出嚟，其實啲街坊快上樓咗好多嘅。咁但係咁啱咧，唔好彩咧，最弊係遇中金融風暴，金融風暴咧一拖垮經濟啊，跟住嗰陣時利率抽升啊，咁啊令到好多人負資產，咁啊更加咧啲有樓階級咧或者靠租金生活嗰啲咧出嚟又鬧政府啊，咁導致到呢幾年咧話一提起公屋或者一提85,000咧，就好似覺得啊又擁冧啊，你又想擁冧香港啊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咯。咁我覺得。而家同85,000其實個距離差好遠嘅，即係講緊政府每年嚟緊起15,000間公屋啫嘛。我哋唔係話要一年起100,000咁啊，你話起100,000又可能拖垮樓市啫。咁啊，即係而家街坊啲要求可能都係起翻2-3萬啊，希望快啲上樓啫。咁我覺得呢個第一步一定要做咯。係，即係我估阿銘姐講得好啱就係其實有冇一個長遠嘅土地政策咧？我估都係即係要慢慢步伐嘅。咁但係即係而家你睇翻公屋嗰個需要咧，就係有其實有150,000人。排緊公屋，咁但係每年得個萬
係啦，咁仲要其實有好多都唔係個人單位咁樣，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人可能一排已經可能排七八年都未必上到樓咁，咁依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咯。咁可唔可以其實再批多啲地，或者係即係達標嘅，或者唔好話嗰陣五萬咁多啊，兩三萬啊咁樣，會唔會都可以即係解決到一啲房屋嘅需要咧？咁同埋我估要有一個長遠既定，可能十年嘅房屋政策，或者甚至廿年嘅咁就去慢慢解決唔同嘅住屋需要咁樣。即係呢個土地政策真係，即係高地價政策啊，跟住係，其實真係危害不淺喎。即係我哋即係啲納税人啲錢咧，就係即係咁樣去，即係係咯，透過我哋納税人啲地啊，係啊，咁樣去賣咗佢哋，跟住之後咧就但係攞曬嚟起豪宅，跟住豪宅攞嚟做咩咧？就係俾人投資，就唔係攞嚟即係住嘅，咁啊導致啲基層的街坊咧，其實就冇適切嘅居所可以住。同埋，我覺得而家政府係唔敢面對嘅。嗱，先嗰幾排即係關愛基金啊，傾嗰啲租金津貼問題啦。咁啊，啲委員咧就逼房委會咁就話攞啲數字出嚟，話究竟有幾多街坊係輪候超過三年嘅。話房委會即係你關愛基金要房委會俾數字，房委會話冇喎，竟然咁啊點會冇啊？即係你老實講，即係你逢由登記攞藍卡係啦，即係話排多過三年啫嘛，點會冇呢啲資料咧？但係我諗政府而家唔敢公布啊，即係一公布咧，佢平時唔係話三年承諾嘅，係啊。如果佢公布話，施政報告都講緊三年承諾嘅，咁啊梗係假㗎啦！即係你問下啲單身嗰啲等幾耐啊嘛，起碼都七八年嘅。咁我諗話即係如果政府公布翻呢個數字出嚟就佢都唔知點，即係唔知即係推幾多單位出嚟。譬如啲青年人都係嘅喎，即係青年人咧，譬如佢哋同屋企人住，去到嗱細個同屋企人住啦，十六十七歲大啦，去到廿歲廿一歲，真係再大啲出嚟做嘢啦，都想有一個自己空間噶嘛。咁點咧？排公屋，咁佢哋就要除名嘅咯喎，即係喺自己阿爸阿媽嗰個公屋單位嗰度除咗名，先至可以登記咁樣。咁好啦，然之後佢單身噶嘛，未結婚，咁啊排隊咯喎。咁啊，但係期間亦都有更加需要有迫切需要嘅人咧。去到喺條隊度穿插啊咁樣，咁佢哋嘅分數一開始又好低噶嘛，幾多分位一開始嘅時候係？你如果十八歲嘅話，由零分開始計咯，跟住你加年就三分咁樣咯。係咯，即係都要儲咁樣等下等下都儲成十年先至可以上到樓嘅喎。咁十年，咁如果假設一個人嘅循環就係去到三十歲要結婚啦，假設係咁樣嘅話，咁點算好咧？嗰班青年人，即係去到廿四五歲有自己。即係生活習慣㗎啦嘛，唔係你好老實講，你點結婚啦、啊？嗰次做節目咁啊，個主持喺度問：喂，你嗰啲單身啊，政府要起公屋俾佢，個成本好大㗎嘛，不如叫佢結婚啦、啊。跟住我話真佢話：大佬，你嗰啲住緊床位，你住板間房，你夠唔夠膽揾個老婆翻嚟話俾係咯，話俾佢聽啊！我住緊農屋嘅，同我捱住先啦，即係公屋啦。即係呢個係好搞笑咯，即係你係咁叫人建立家庭，咁但係你連最基本嗰啲嘢，連拍拖都唔敢拍啦。我真係講下啲基層嘅街坊係咯。同埋其實咧，我諗而家個公屋嗰、那個嗰條線咧好緊噶嘛，即係譬如我唔係好記得個數字係咪八千幾蚊啊？中單身就大概九千到咯，九千蚊之後入咁，譬如你九千五蚊係啦，咁其實你係咪可以喺出邊租到地方去住咧？嚇，咁你租唔到，咁你又入唔到公屋，咁點搞咧？係啊，同埋呢個係有啲吊軌嘅，即係我哋啊，梗係想即係提高嗰個入息限額啦，但係最緊要係個供應夠唔夠啊嘛，你如果我當你提高入息限額，你多多二三萬人是可以申請的，咁但係你個供應唔變，咁咪即係大家一齊排得耐啲，係啊，咁我覺得即最首要都係睇下佢公屋個供應。供不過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同啲青年人相處咧，其中一個好大嘅感覺咧就係、是，連啲青年人都覺得，喂，我大個，我梗係諗下自己買唔買到樓先啦，買唔到我先至住公屋啦，即係成件事就係、是。即政府成功的那種教育咧，就係、是、讓到人咧係會覺得喂，我要有一個自己擁有一個物業，擁有一個單位，咁我先至叫做可以一個比較合理嘅生活水平。哦，即我成日都會覺得喂，即住屋同埋房屋係兩個唔同嘅嘢嚟嘅喎，住我真係住，房屋係一件可能係一件物品可以買賣嘅咁樣樣。咁即政府有冇政策，我即都我都唔夠膽講啦，即係政府實話冇啊咁樣，而係成件事咧就係我哋即係好似成個政策造就咗，讓到我哋都會覺得即係買樓係一件好必要嘅嘢啊！唔買結唔到婚，唔買我住唔到，公屋就好似次等啲啦咁樣，即係好似將人去排斥咗。同埋你俾人鬧噶嘛？你而家你高學歷啲走去申請公屋，又話你呃公屋啊？係啦，但係點解咧？我學歷同我住有咩？關鬼事咩？我唔使住嘅咩？係咪？係啊，呢個最大問題咯。咁我成日覺得即係，如果你話有錢人唔
住得公屋，你怕大學生賺很多錢的，那你就富戶政策那裡去住得多住得耐有錢的嘛，你就不逼走他咯。政府反而不明白那班人的需要，即是為什麼二十幾歲要申請公屋呢，他真的不明白，因為你二十幾歲你想自己出來住，他們沒有子女的，難道是你知道就知道他的子女去買樓嘛，他們留了一間樓給子女嘛，對，即你反而就成日話嗰啲後生嗰啲就呃公屋，咁點解話呃咧？即係佢有需要咁啊，應該俾佢咯。其實政府，喂，其實一方面好唔合理，一方面佢推高個即係樓市不斷咁高地價政策，跟住個樓市不斷咁起，跟住另外一方面咧，跟住又話你呃咁樣係啊，即係你去住佢啲公營咧就話你呃，其實即係。哇！咁如果即係啲夾心階層，好似啲後生仔，其實好慘喎！即係上邊又買唔到，下邊嗰啲又俾人鬧咁樣，係點搞咧？真係所以其實講翻到尾，其實係應該要一啲長遠嘅措施去，即係慢慢可能即係都同阿明嘅意見就係、是、推翻低嗰個地價係啊，咁跟住咧令到啲人咧其實可以去即係、去置業啦，又或者其實公屋咧其實應該學即係。可能我哋按部就班，可能二萬三萬咁樣慢慢每年去起翻多啲嚇。咁、其實啊，咁如果調翻轉，你贊唔贊成起呢個居屋咧？因為其實嚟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討論嚟嘅，居屋或者置安心咁樣嚇，即係咪有必要咁樣做咧？定還是我哋全部起曬公屋係啦，咁啊 OK 咧咁樣？我諗先唔好理嗰、那個即係條件係要買定唔買嘅，即係講緊嘅就係、是作為一個香港人，作為一個在呢度住一個人，即係我係咪有呢個資格係可以有一個可以好舒服去居住嘅環境、即係我估唔係個個都好貪心要成一千尺有一個私人泳池，即係我諗未必個個都係咁樣樣嘅、即係譬如喺廣告嗰、那個樓盤，我有就三點式嘅女士咁樣喺度周圍行，大佬去到真係冇呢個人嘅喎，即係你咁樣去賣樓咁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咧就係、是、喂，即係成個政府成功嘅位咧就係、是。冇噶，即係我會覺得係我哋都容讓政府繼續係即係推銷一個政策，就係話要去買要去買，同埋成個經濟結構就係講緊要買賣炒樓股票先至係唯一一個經濟嘅發展嘅方式。即係譬如冇咗啲傳統嘅製造業㗎啦，係啦，咁譬如都冇咗其他嘅賴以為生嘅行業，佢點樣可以透過呢一啲係可以再有其他嘅方式去到生存呢？其實仲有一個迷思咧，就係、是、其實即係佢係政府咧係推緊嗰個高地嘅政策。其實我唔知大家即係由小咧到大咧就睇通識書或者社會學，地少人多嘛，就係、是、地少人多。咁、其實係咪真嘅咧？地少人多，即係譬如我估各位即係街坊或者觀眾，就係而家去到新界嘅時候，其實見到好多地喎。係啊，係啊，係咯。咁嗰啲地我嚟點用咧？即係係咯，呢個好奇怪嘅。所以我估即係都要問翻，其實土地嗰個政策係點嘅咧？即係當然居屋可能我唔知咧，居屋可能都係一個即係所謂一個階梯俾佢哋。俾佢住住先，跟住就再去私人樓，即可能係啦咁樣。咁我係咯，我估即最緊要都係成個土地政策，同埋有冇一個長遠即唔同階梯嘅房屋政策。不過我諗話時話都唔止嘅，就係、是、成個政府都要換咗佢。如果政府都仲係用呢個諗法去到做嘢嘅話咧，即對佢嚟講咧，其實而家做法好合理嘅。冇問題嘅，完全係。同埋咧係好有趣嘅，即係你記翻上年咧，即係嗰個房屋政策都係特別熾熱啦，即係講討論居屋啦，跟住房委會竟然做呢個房屋嘅諮詢喎，走去問一下啲市民點樣睇起居屋。係。但係咧個報告係好搞笑嘅，即係當鋪天蓋地傳媒、政黨、民間團體所有人話起復建居屋咧，但係份報告咧就竟然話。有人起中意贊成起居屋，有人反對，即係你係啲小學生，你唔做報告，你都話啊，依個世界上面有人贊成，有人反對，跟住就話咁樣就係一個諮詢結果啦。六年班嗰啲做匯報嘅方式係啦，即係總之有好有唔好啦，一個政策咁樣，即係好無稽嘅，即係都慘啊！我哋先接受一個六年班嘅政府去到做政府，係啊，同埋你嗰個鄭宇華負責房屋嘅局長咁啊。我真係未見過佢落區啊！即係咁啊，佢負責房屋，同埋喺依幾年入邊，佢咪去豪宅區咯？佢有㗎，我估毫無建樹啊！真係你，佢唔落基層區啫嘛。我去過天水圍，係啊，攞翻更加唔落咯。即係我唔知呢個局長喺度做緊啲乜嘢咯。咁但係你話真係照顧政治現實，其實起居屋咧就令到有啲公屋居民可以流轉咗上去嘅。咁某程度都會騰空一啲空間俾啲基層街坊快啲上樓。但係唔可以淨係靠咁樣咯，係即係去騰空啲位置。最重要是那個公
屋的供應量。同埋如果都係你繼續培養香港市民有嗰種意識，就係我就算居屋，我都係為咗置業，都係為咗炒賣咧。咁我覺得長遠嚟講都係唔好。係啊，其實有錢的人就買曬啲樓嚟炒嘅。咁跟住就捱貴租啦，大家係啊。同埋你有時樓貴租貴，你又鬧，跟住回落少少又話跌咗。不過其實而家有好危險嘅講法咧，就係咧將所有嘅責任咧都推卸咗咧，俾咧大陸啲人落嚟買樓。嗯，即係似乎政府都講到自己無能為力。係係。如果唔係佢哋落嚟，點會推高樓價啊咁樣？係，其實即係講到尾，即係其實我諗呢個房屋政策或者土地政策咧，我諗有排傾啊，有排傾嘅真係係啊。即係其實，不過而家最主要咧，我諗就係要換咗個政府先。如果唔係咧，就真係搞唔掂。哇！真係要啊！真係冇講少。好，如果我哋有機會，我哋可以即係再傾下點樣換咗個政府啊。OK， 好，今日嘅節目到此為止，唔該曬，拜拜。